有牌啊！有牌頭啊！陣間一定要話影多啲阿倫個牌啊！唔該大家。好，不如導演同我哋講一講，傾下偈先啦，好唔好啊 ？Thank you。多謝晒咁多位喺呢部戲未正式上映都即係好似好急不及待咁樣嚟睇我哋支持我哋夜王，多謝晒，多謝晒。希望大家睇完開心心，咁啊過兩日就過個非常之開心嘅馬年，多謝。我哋呢個影前嚟影後睇咗㗎嘛？你係影后啊！多謝。Hello， 大家好，我係徐子瑜，我喺戲入邊飾演嘅角色係 Mimi 啦，就係一個耳環嘅批發商啦。如果大家需要買耳環咧，可以揾我嘅。咁大家都睇得開心啊嘛，睇得開心咧就將你嘅感受寫上任何嘅社交平台，跟住 at 我哋，俾我哋知道你哋嘅感覺。或者你係好中意我嘅話，就讚我多啲啦，我好中意人讚我㗎，多謝。好阿龍咧，Hello， 大家好，我係盧偉純丹妮。咁喺戲入邊係飾演 Coco 啦，係媽媽桑。咁我覺得夜王係一部好有溫暖、好有溫度嘅一部電影。咁入邊當然有笑有淚，亦都會見到我哋有義氣、有愛嘅一面。咁所以如果大家喜歡嘅話，都好似 Fish 頭先咁講啦，多啲 share 喺社交平台或者介紹俾身邊嘅朋友一齊入場支持夜王呢部電影。Thank you。Thank you。阿迪咧？係 ，Hello 大家，我阿 D 啦，咁我飾演 Ace 啦，咁佢係一個賤人啦，係啊。咁呢個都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啦。最緊要係咩啊？你哋覺得正咧，就上網 share 你哋嘅諗法啦，分享你哋感受啦，咁啊最好啦。咁啊轉頭同大家傾下偈啦，睇下有啲咩問題。係啊，咁祝大家馬年行大運咯。多謝。大家好，我係 Miko， 喺夜王入邊係飾演 Micky 嘅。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部戲新年嗰時候咧，就可以帶埋啲姨媽姑姐啊、親朋戚友入戲院再支持我哋嘅，唔該晒。大家好，我係阿倫啦。咁我喺戲入面係飾演土地，係一個茶餐廳嘅太子爺嚟嘅，正式係茶餐廳太子爺啦。咁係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套電影啦，希望帶俾大家一個開心嘅馬年啦。咁睇完嘅時候覺得好睇嘅，咁就可以喺任何嘅社交平台嗰度讚下我啦。係啊，得㗎啦，咁就夠㗎啦，即係係啊，你讚我即係讚套戲㗎啦，因為我就係套戲嚟㗎。我竟然咁樣講嘅時候，導演都過應啊！真係好好，好有可能佢就話偉倫啦，會讚嘅偉倫好正咁對。係大家係點樣講？讚下偉倫，讚下偉倫，大家都要讚下偉倫。係讚下偉倫，係啊，係導演吳偉倫咁啊，大家一齊讚下偉倫咁樣。大家又要讚下土地楊偉倫。因為我就讚係啦。祝大家馬年開開心心啦，係啊，同埋係希望大家真係喺覺得好睇嘅 share 俾朋友，叫啲朋友入場睇啦。Thank you。Thank you。多謝多謝多謝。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就係有幾位雙份簽名嘅電影海報啦。因為我哋都想聽下你哋有咩意見啊，或者已經即刻舉手，有咩意見或者有咩觀後感嘅。咁我哋不如睇下嗱，我哋數1、2、3，我哋公平起見，我哋數1、2、3就交俾有咪嘅朋友，拎住咪嘅。阿倫睇啊！阿倫夾住啦。係戴眼鏡，戴副眼鏡嚟睇下，大家舉手㗎。咁交俾土地哥啦呢件事嗱，你不如你信唔信你自己數3、2、1啊？如果易啲，我數啦，好唔好啊？係咪？易啲睇。OK，好，易啲睇 OK。預備啊，冇舉手住啊，嚟1、2，唔可以偷步㗎 OK，出嚟咯，1、2、3。好醒，好 ready， 佢真係好 ready。係你啊，又係有點解又係 D 哥嘅 fans 嚟嘅？係你啊，係冇錯係啊。你啊，個咪俾你。11啊。Hello， 你好 ，Hello 邊個 ？Hello 倫，係啊，你好。我想問下倫嘅，我想問下咧，你其實嗰個同阿黃
子華 Jam 嗰段坐台嗰段咧，係真係原本劇本有啊，定係你哋嗰時度出嚟？同埋其實我想講，其實我唔係一個咁有創造力嘅演員。子華係，我冇咁多創造力。其實係劇本有寫，係劇本寫嘅橋嚟嘅。其實咁即係都係阿偉倫嘅作品嚟嘅，係啊。咁阿偉倫講嘅咁樣啦，係啊。都好彩有阿偉倫即係演繹得非常之好啦。係得偉倫你寫得好，即係偉倫演得好啦。 Thank you。我發現子哥啲 fans 係最尾唔問子哥問題。啱啊，睇戲㗎嘛，我啲 fans 專業㗎嘛，求學㗎嘛，求知識文化人嚟㗎。我哋有多一題可以送禮物嘅，咁不如阿子哥你數開交俾你，好啊好啊。你自己睇翻喎，要得唔得？我自己睇翻，好啦。嗱咁準備啦喎，各位，準備3、2、1。好啊。咦，我好似見到呢邊最快係佢喎。係啊，真係嘅。你好啊，我冇嘢嘅子哥，我係想問你。冇問題啊。差唔多。而家圍房啊！唔係啊，因為你跪低又得，你搭花咁樣係。最後係解土地嘅。唔係我唔係先。係，我係想問你，其實真係睇翻你變咗好多次耳環啦。咁其實但係最後子華都係唔發現，係反而俾阿 V 姐發現咗。你其實對 V 姐嗰場會唔會有啲即係嗰個感受係點樣㗎？我諗 Mimi 嘅感受咧，其實佢又唔係我自己覺得，我睇劇本嘅時候，佢其實係對 V 姐唔係一種敵意嚟嘅，係反而係一種可唔可以話係羨慕甚至妒忌咧？係一種好微妙嘅情感，因為佢其實打從心底裏係好欣賞呢個女人，而佢都好想成為歡哥身邊嘅女人，但係佢知道佢唔係咯。即係佢永遠唔係 V 姐，佢唔係呢種性格，唔係呢一種人，而有一種可唔可以講叫做惺惺相惜啊？導演呢一種感受，我唔知點樣確切地形容，即係有一種女人同女人之間嘅一種可以咁樣講，惺惺相惜，一種係大家一種互相欣賞。我唔知有冇互相啦，總之係 Mimi 係好欣賞 V 姐嘅。係有呢一種感受，係會好我自己覺得啦，喺嗰一場戲，佢係一種暗啞底嘅一種博弈，而阿 Mimi 係好明顯佢自己都 feel 到我輸咗啦嘅感覺咯。我自己睇劇本同埋演繹出嚟係呢一種感受。Thank you。多謝。咁我都想問下阿胡咧，你自己最中意係邊一場啊？呢個場就睇唔到嘅。金多寶啊！唔係，其實我自己覺得我中意大家喺舞池一齊跳舞嘅，因為係好能夠見到 EJ Girls 嘅團隊精神啊，嗰種愛啊，大家好有義氣啊，係嗰種精神係好特別咯，我覺得都能夠擺到喺好多人會有嗰種我要互相扶持，我哋如果一齊遇到困難或者遇到危機，我哋要即係好難一個人就去解決，所以成個冬日嗰種互相扶持嘅嗰種精神係我覺得係夜王入邊一個觀眾都會感受到好重要嘅一個 point 咯。阿 D 咧，你最中意邊場啊？係啊，到你啦！如果你好似諗自己唔使講嘢。最中意剪咗個場，又係咁答。我想睇啊，全部都係算我係咪啊？嗌到大家出咗，好啊！我意思話出咗戲院之後先嗌啊，係啊。你咁樣先有用搭地鐵嗰陣又嗌咁樣，係啊，咁先做個宣傳係啊。咁其實我最中意邊場啊？我琴日諗咧就即係其實最尾大龍鳳嗰場咧，我諗多咗啲嘢嘅，係啊，即係最尾大龍鳳嗰場其實係每個人互相做咗自己崗位嘅嘢，而一齊去呃小嘢。咁其實仲有一個最神秘嘅一樣嘢存在，嗰樣嘢叫運氣啊，
係啊，而我發現運氣係集體創造出嚟咯，即係佢哋每個人都做咗自己嗰一步之後，剩低嗰樣嘢咧先至搏到個運氣咯。咁我就諗翻起依家嘅大環境，就大家其實都要繼續，即係大家都好似做緊一場大龍鳳咁樣。依家係難搞嘅，但係大家都行到嗰一步嘅話，可能我哋就會挫到個運氣出嚟咯，咁就可以過得好啲咯，係啊。係啊，呢個可以就係咁咯。整根據圖喎，直頭講完之後，阿 D 2026咁樣。 2026最重要係挫運氣。係啊，要挫出嚟，但係要做好自己嗰步，係啊。Miko 咧，佢最中意邊一場？我自己反而係最中意 Fish 同阿姚生跳舞嗰一 part。係啊，因為我就喺睇住啦，就嗰種情感嘅曖昧，好羨慕啊！非常熾熱嘅眼神。係啊，我哋 Felix 啊，我驚下次我好多 Philip 入嚟睇咗，我都係 Philip 啊！Thank you， 我哋最尾同大家一齊係影張相啦，好唔好啊？我哋幾位喺中間啦，好唔好？夠唔夠啊？夠唔夠嘅？啱啱好有6位。冇人講。多謝晒。咩粒咗啊？喂，多謝，多謝。你插翻幾樹起佢啊？係啊，樹就翻會。